又到咗東周列國春秋篇嘅時間啦。咁今集就係第17集啦。咁個故事呢，就係叫趙盾弑君。蕭生啊，趙盾呢個故事呢，我諗好多人都會聽過，因為趙盾係俾人屈佢係殺咗弑君啦咁樣啦。咁我想問下啦，當時咧晉靈公呢個人咧就係被後世咧譽為極度荒淫無道嘅人啦。咁其實佢咧有冇啲咩建樹咧？就呢個建樹我唔知啊，但係呢晉靈公係一個即係如果以歷史書嚟講係一個即係典型嘅昏君啦。咁就關於趙盾弑其君嗰個是非啦我哋會即係翻嚟再講，等大家睇完呢件事先再講嚇。但係咧呢度咧，我哋要留意嘅一樣嘢咧就係姓趙咧就開始興起啦。其實咧就係將來晉國嘅6卿之一，其中一個咧就係趙氏。所謂最大嘅就係智氏、范氏、中行氏，同埋將來3家分晉嘅韓、趙、魏，呢個就姓趙嘅。哦，原來呢一個就係呢個趙就係後尾3家分晉嗰個趙國嘅始祖，始祖。但係咧，趙氏孤兒嘅故事係死剩一個嘅啫，咁但係點解後尾可以即係生好多個出嚟？即係呢個喺下一集咧，我哋會再詳細討論關於趙氏孤兒呢一個故事啊。但係而家咧，我哋就會見到咧，嗰個權力開始咧由天子去到諸侯之後，再由諸侯向下走。逐漸咧就流入呢一個大夫嘅手上。咁呢一個如果以魯國嚟講咧，亦都係咧所謂嘅三門，即係亦都係咧出現咗咁嘅情況。魯國係點樣㗎？魯國咧亦都係有3家人，其實咧都係即係魯國皇室嘅後裔嚟嘅，就掌握咗去到孔子嗰時咧，已經完全咧就係掌握咗呢個魯國嘅朝政。嗰個權力咧，我哋見到咧就一層一層咁向下走。咁呢個咧就係好即係其實係好典型嘅，因為嗰一代掌握權力嗰代咧，嗰係人啦，開始腐化，開始脫離群眾之後，咁咧於是咧有新興嘅勢力咧就逐漸取代佢哋。我哋見到咧各地嘅封建咧都會出現咁嘅情況啦。譬如日本，其實咧就由日本皇帝就轉咗落去嗰啲所謂嘅大名嘅身上。大名就即係諸侯，我知。大名之後咧，又轉咗入去武士階層嘅手上，即係嗰啲，因為咧係好容易脫離群眾同埋腐化啦。即係當你唔係再親自去處理嗰啲政事，親自帶兵打仗嘅時候咧，你嘅權力咧就會陸續咧就會被削弱啦。係咯，即係譬如我哋會喺個劇集度見到啦，即係趙盾其實係趙衰嘅後人啦，即係輔助晉文公嗰個啦。咁然後咧仲有佢家族例如有趙川啊、趙素啊等等好多人咧，都喺晒個皇帝身邊去輔政嘅喎。係啊，咁所以話即係開始咧，春秋話孔子春秋姬世興就係咁解，即係孔子嘲笑春秋時代，即係嗰啲大臣咧係世襲嘅。即係呢個由趙衰咁一路傳落嚟，咁於是整下，佢哋咪成為咗個鞏固嘅勢力咯。咁即係等於話，去到最嚴重嘅最早發生事嘅就係齊國啦。齊國由姜姓轉咗落田姓手上，即係所謂嘅分為呢個姜齊同埋呢個田齊。田齊就係後期噶啦。係啦，佢取代咗呢個姓姜嘅，成為齊國嘅君主啊。咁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個故事先啦，然之後翻嚟先再傾過啊。晉靈公以襁褓之身